Hello，各位朋友，你哋好，歡迎你哋翻嚟收聽同行兒女。今日咧，好有挑戰性，因為咧，我喺一個點講咧，半室內外嘅地方啦，係充滿住罪惡嘅城市裏邊做呢個錄音嘅。係啦，所以咧就如果大家聽到啲十字車啊、警車嗰啲聲咧，就多多包涵啦。咁唔單止個環境惡劣啊，今日咧，我Chaplain 想同大家分享嘅嘢咧，都有好相當之高嘅挑戰性嘅，對我嚟講，因為咧唔容易嘅。嗱 topic 咧，我都係想講乜嘢咧，大家好需要聽嘅嘢啦。真係好難捱下咁多年，真係逼迫啊、打壓啊咁樣。咁我想講一講咧，就係關於我哋喺患難裏邊啦，或者喺困難裏邊、絕境裏邊咧，點樣可以堅持信念？咁咩係信念啊？咩先叫困難啊？一陣間再講。點解困難咧？對，譬如你話講counseling 啊、suffering 啊、pain 啊呢啲，其實都係我自己嘅專業同專長啦。每一日都有唔同嘅病人都係問緊呢一啲咁樣嘅問題啦。點解要我受苦啊？點解係我啊？點解有咁多折磨啊咁樣嚇，我每日都要面對呢啲咁嘅 question 嘅。咁但難在係乜嘢咧？因為今日我好想係用咩咧？HKDC 同埋魚水咧就有個線上嘅論壇嘅，唔知大家有冇聽啦？咁就係傘運10年時代嘅傳承同埋重塑啦。咁我聽咗嘅，咁咧我覺得好多謝，首先即係好多謝 HKDC 同魚水佢哋做咗呢一個咁樣嘅論壇啦，因為對我自己嚟講係學到好多嘢啦，好多幫助啦，同埋你亦都聽到難得聽到嘅咧係年青人佢哋嘅心聲，係啦，呢10年裏邊佢哋所付出啊，佢哋嘅心情啊，同埋精神狀況啊，咁都係有機會係略懂一二咁啦。咁咧我就唔係淨係想講佢哋嘅，真係好得意，好有安排。當我聽完呢一個論壇啦，就咁叫論壇啦嚇，咁咧就有聽到咧喺低聲度播咗陶國璋教授啦，佢係位哲學嘅教授啦，就講一個 topic 咧，係一個神學嘅 topic 喎。咁佢咧就係 October 4號出嘅啫，冇幾耐之前啦嚇，唔好介意，你哋都會聽到一啲咧係揭紙嗰啲聲啦，即係係有啲聲音喺度揭緊本書咁樣啦，係因為 Chaplain 聽完2個 lecture 之後，我當佢哋係 lecture 啦或者 discussion 啦，咁我慣咗我 take notes 嘅，咁我 take 咗16個 page 嘅 notes 咧，就盡量整合啦。我諗係好難完美嘅，咁但係盡我所能咧，我想鋪埋佢哋2個一齊，即係2個 lecture 所分享嘅嘢咧，就同大家傾下講下咁啦，即係希望大家點樣可以喺當中係可以彼此去支持咧，去支援咧咁樣。咁佢陶國璋教授咧，佢講句叫做談約伯記如何超黑無理可說的荒謬世界。啊，呢個世界真係好荒謬啊，係咪？我哋真係好需要知道點樣去面對呢個荒謬冇道理嘅情況啦，咁樣同埋點樣去 move on 啦，咁樣。咁我諗吸引我嘅咧，因為佢係講約伯記啦，咁亦都係一位哲學家啦，就講神學嘅嘢啦。咁我覺得咧就係好正嘅，即係我好中意聽佢講嘢，因為我唔認識佢，係因為個 topic 咧而我去留意佢。我諗你哋好多人都識佢噶啦，係啦。咁咧我欣賞係咩咧？即係佢我哋大家去講嘅嘢同我好認同嘅就係咧，我好喜歡唔係淨係講神學嘅嘢啦，可以拉埋哲學啊，可以拉埋人類學啊，可以拉埋心理學啊，咁樣即係集國家合成咧，然大家喺當中咧就可以去補給啦，可以去支援啦，同埋有當中好多嘅聯繫嘅點啊，可以彼此咧係去長進啊、學習啊，或者係前瞻啊咁啊，我好相信呢一樣嘢嘅，係啦喺。各科目啊，即係人類自古都係啦，未有科目分派分黨之前咧，其實都係一家嘅啫，係啦。OK，咁係啦，咁我即係想講乜嘢咧？首先真係好開心嘅，因為聽咗呢一個HKDC 魚水嗰個論壇之外咧，幫到我係乜嘢咧？就有5位嘅 guest speaker 啦，都係我哋大家熟悉嘅年青人啦，咁同埋一個嘅主持 moderator 咁樣啦。咁咧我喺當中聽到好多咧係我哋需要知道嘅嘢，亦都係需要去重複去傾、去講或者去重複去敘述嘅。咁例如就係好似阿游啦，咁佢就提翻原來咧即係喺嗰個
雨傘運動嘅時咧嘅現場咧，就好多人，好多好同心合力啊，有人落嚟幫手啲學生補習啊，做 volunteer 啊咁樣啦。咁又有一個藝術嘅廣場啦，你中意跳舞啊，你中意表演啊，咁可以藉住嗰個地方咧係表演去表達，藉住藝術啊去表達你自己嗰個思想啊、價值啊咁樣啦。咁好難得咁樣，香港有一片咁樣藝術嘅土地啦。咁另外淨係話呢個公廁咧，即係個廁所啦嚇，即係有人自己搭出嚟啊，咁有啲好乾淨乾淨過其他嘅公廁啦咁樣。咁有啲都好有趣嘅，有感人嘅位置啦。譬如好似阿 Ray 咁，佢就話咧好記得咧，就喺9月28號嘅時候啦，咁有位uncle 啦，就走出嚟幫佢哋擋催淚彈定擋子彈啦，咁就話要射嘅咧就射我咁佢話就好感觸嘅，嗰一幕嘅情景依然咧就係深深咁仲喺佢個腦裏邊啦，咁但係咧有一個好笑位啦，咁就係佢就話佢聽到話要收集物資喎，咁佢就攞咗啲嘢落去啦，咁點知落到去咧就冇人接收喎，咁佢就唔知啦，咁啊揸住啲物資咁啊喺度等啦，咁點知人就以為佢咧係收物資嘅喎，咁樣咁將大家捐嚟嘅嘢咧就俾晒佢啦，佢話咧就係咁樣啦，無啦啦咧佢就變咗一個物資嘅收集人啦，咁佢成件事咧係真係好 organic 嘅，真係係啦，何來有大台啊，係咪啊？即係神經病嘅，我哋香港人就係咁自發性，係啦，就係咁自願，同埋係快靚正。係啦，要做到嘅嘢咧，我哋會盡量都係大家好同心，都係因為我哋愛呢個家咁樣。呢啲都係我哋當時唔喺香港嘅人，我哋可能有人聽過，有人知道，但仲有好多人係未知。就算知咗，人類係好善忘。我話俾大家聽，我哋係需要將件事去重複敘述。咁喺spiritual counseling 嘅角度嚟睇咧，都係嘅。當我哋去做輔導嘅時候咧，都會鼓勵啦，病人啦，或者係 client 咧，係將個事件啦，無論係即係發生嘅過程啊，開心嘅、唔開心嘅，可以嘅，就將佢重複咁去敘述一次。我哋叫呢一個叫做 narrative therapy，係啦。咁好都喺當中，我自己即係睇到嗰個情可以幫佢哋嘅分享，幫助我可以聯想到當時嗰個情景，係香港人咧嗰份精神係幾咁團結同埋幾咁合作啦，係啦。咁呢個當然啦，另一個意義咧就係繼續要傳講啦，因為當對家要去清洗歷史啊，或者去 erase 啊，或者改寫歷史嘅時咧，我哋更加要咧留一個叫做咩 evidence 啦，無論係 soft copy 啊，係 voice 啊，我哋都需要嘅。咁我又聯想到，其實聖經咪就係咁咯。點解聖經咁多年可以流傳到咧？聖經初嘅時候都係口述傳播嘅啫，未有文字嘅時候，然後先有抄寫抄錄，係嘛？所以真係好需要嘅。咁即係好多謝 HKDC 去同埋余水做咗呢一個咁樣嘅一個見證，一個 evidence 啦，一個即係歷史嘅記錄啦，或一個 summarize 啦，同埋繼續點樣去前瞻咧咁。其實我就唔係想講呢一 part，我係想講咧就係話，其實咧佢哋除咗講佢哋即係點樣去 fight for freedom 之外咧，我欣賞嘅咧就係年青人都有提及自己嗰個emotional and mental breakdown。係啦，佢哋就提到點樣可以，即係其實講真，佢哋真係好大壓力嘅。呢個我完全體會到，係佢哋講就話點樣去承載大家嗰個情緒咧，咁樣，同埋點樣去同自己嘅情緒和解咧，咁係啦，即係可能有好多好不必要嘅 self-blaming 啊、自責啊，或者啲無謂嘅 guilt and shame 啊，嗱呢個不必要嘅嚇，我都有其他 video 講過 guilt and shame 啦，咁點樣可以攞開佢咧？大家可以聽翻其他嘅 video 啦。係啦，咁我咧睇完之後咧，我就睇到就係話係，其實都佢哋都願意坦誠去分享，其實唔容易啊！即係呢10年走嚟個路真係唔容易。咁好似日日都繼續去做緊呢一件事，重複去揮緊去做呢一件事，但係你嗰個你好似 function 緊，但係你嗰個 personal strength 你裏邊嘅能量你個精神健康你夠唔夠心力去繼續去做呢一件事咧咁當然休息係好緊要啦。咁咧喺當我聽陶教授啦、陶老師啦，佢講約伯記嘅時候咧，係藉着約伯嘅苦難啊，去講出點樣可以超越絕望，點樣去揾到人生嘅意義。嗱，呢啲咪可以好多睇，大家睇唔睇好多一啲嗰啲 connecting point 啊？係啦，咁我就用佢嘅少少分享啦，佢係用
哲學佢嗰個學識啦，即係佢嗰個 knowledge 啦，就去講佢點樣去睇約伯呢一個苦難啦。咁我唔長講約伯啦，即係可能我知聽眾未必個個都係基督徒嘅，咁但係簡單嚟講咧，約伯就係少少背景啦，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受神祝福嘅人嚟嘅，係啦，佢咧就好有錢啦，咁就有7000隻羊啊，3000隻駱駝啊，7個仔啊，3個女啊，咁當時咧越多呢啲咁樣即係就代表即係越多呢啲動物啊係你嘅 property 嚟噶嘛，係咪啊？咁喺當地嚟講亦都係好受人歡迎啦，因為佢係好愛神啦，佢係獻燔祭啦咁樣啊，咁呢啲人都好尊重佢嘅，呢個好緊要，因為好多人有錢，但唔係所有有錢人咧都被尊重嘅，OK？有啲係唔值得尊重，大家明？好，咁跟住咧，我想講嘅就係咩咧？一個咁好嘅，即係大家都接受佢，咁中意佢，佢又樣樣都有，係好豐足嘅啊！而且最重要嘅，聖經提到咩啊？話咧，地上沒有人像他完全正直，敬畏神，冇人好似佢咁正直啊！但後來發生咩事咧？就當然啦，呢個係上帝同撒旦嘅一個 conversation 啦。咁撒旦就話：切，你以為佢好愛你咩？你睇下人類就好鬼軟弱嘅。如果我哋搞到佢嘅健康，攞埋佢嘅健康，攞埋佢條命，你睇下佢點？你睇下佢呢個約伯係咪依然堅持敬畏你啊？上帝咁樣咁啊！上帝咧就一定保護人嘅。上帝就話：你搞乜都得，你唔可以攞佢條命啊！簡單嚟講就係咁啦，咁樣嚇咁即係好有趣嘅呢個咧，值得講嘅，因為咧約伯係可以話嚇喺整本聖經裏邊咧受得最多苦、最多痛楚嘅人。咁當然啦，後來咧佢係啲仔女死晒，牛羊冇晒，即係乜都冇晒啦。而咧就全身生晒嗰啲毒瘡。流晒膿，好有異味，成身好痕好痛，痛到咩嘅地步咧？就係佢要打爛一個瓦碗，攞一塊瓦片，痕到要攞瓦片去刮自己啲瘡。大家想象下，都幾恐怖，係嘛？最慘係咩？喺嗰個時間咧，佢唯一嗰個太太咧死晒仔女啦，係咪？牛羊冇晒啦，個太太咧竟然同佢講就話：喂！你個上帝搞到你咁，你係咪仲信佢啊？哇！真係好慘，咩都冇。咁當然最慘咧就係仲有3個朋友啦，咁啊嚟探佢啦。但當然係即係doing harm，即係多過係即係 doing good 啦，即係講錯嘢啊、亂講嘢啊，以為自己好識嘢嗰啲啦。咁我哋喺訓練counselor 嘅時候咧，我哋都好多時咧就係用呢3個朋友做一個非常壞嘅例子，唔好學佢哋啲咩啊。咁有興趣咧，我哋第日可以再講下點樣成為一個 caregiver，係關心人嘅時候有咩說話最好唔好講啦。咁樣啊，咁陶國璋教授咧，佢就用約伯嚟講啦。佢最後咧，當然啦，約伯嘅最尾係講到乜嘢咧？係一個好長好長嘅約伯同上帝嘅一個好長嘅對話。係啦，係對話，記住各位朋友，好多教會教咧就你要聽話，你要聽上帝嘅話。Sorry 啊，呢啲係你嘅錯誤演繹咋，阿牧師。上帝從來冇叫你聽話，上帝要求我哋係要有對話，要對話，唔係聽話。你先有對話，你先至明白，先有得溝通。上帝要係我哋嘅溝通，係我哋 spend time with God，好簡單。好啦，咁去到最後咧，當然啦，經過好長嘅 conversation 啦，而約伯終於係明白到，係你講開創造，講天地萬物，講開個海點樣嚟，個山點樣嚟，點解我哋井井有條，有日有月亮有太陽，一日復一日，係咪大自然嘅美麗？邊個去創造嘅咧？咁而陶教授自己都話啦，真係嘅。當個人去到一個大自然嘅地方，佢都話去到公園望見塊草地嘅時候，你怎能唔想起或者唔去諗？咦，係邊個創造嘅咧？係嘛？而去諗到就話，究竟我咩意？我喺呢個世界係為咩嘅咧？邊個帶我嚟世界嘅？梗唔好講你老豆老母咁膚淺啦，唔係講緊呢樣嘢。當講哲學同神學嘅時候咧，係講緊個 original 個 creator。OK，由咩起點？邊個要嚟？你嚟呢個世界嘅意義係咩？究竟上帝是真的嗎？好多人都會問呢啲問題。咁佢講嘅咧就話，點樣係超越呢個絕望咧？就係當你喺大自然裏邊咧，去領受上帝創造的奧秘。各位朋友，
佢有提到咧基督教所講嘅 mystery 係啦，mystery 呢個字咧，我哋好多時用嘅係啦，mystery of Christ 啊咁樣，即係話咧，我哋一個有限嘅人，怎麼可能去完全掌握或者明白呢一位無限嘅神呢？如果佢係 creator，我哋係被創造嘅，係咪？我哋係佢創造嘅，被創造嘅，就怎能完全掌握同埋明白一位創造者咧？係咪啊？都好 make sense 嘅。咁但係佢講嗰樣嘢咧，佢就好啱，我都體會到一樣嘢，就係佢話其實唔係太多人咧，係真係會喺大自然裏邊，或者真係欣賞大自然，而因為大自然而係聯想到人生嘅意義嘅。點解啊？人好忙噶嘛，你睇下城市人大部分都係飛過、行過、閃過嘅啫嘛，見到樹、見到草，會唔會停落嚟諗下？咦，呼吸下。即係 Chapman 個台咧，如果有聽我台都知道啦。我哋做好多靈修神學嘅嘢啦，都係透過大自然啦。我成日都講啦，要去聞一聞泥土嘅味道啦，欣賞下唔同形狀嘅草啦，咁樣係啦。咁喺約伯呢一度咧，就係因為上帝同佢對話之後，佢先諗起，其實我哋真係好渺小。除咗上帝係 mystery，我哋好多嘢唔能夠解釋之外咧。你可以去研究，你可以去問，係咪？但冇可能係完全明白嘅。咁你需要乜嘢去接受呢一個事實咧？就係 humbleness 啦。佢哋都講到 humble 第二樣嘢啦。咁人好難去接受上帝咧。我諗咧唔夠 humble 咧，或者個 ego 好大咧，亦都係一個 obstacle 嚟嘅。係啦，咁我哋點樣去挪開呢一個障礙咧？我明白係比較難嘅，因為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喂，我靠自己噶嘛，係嘛，好 independent 噶嘛，即係信神啊，會好似好弱喎，弱者先信嘅啫喎，咁啊，同埋唔夠 cool 喎，咁樣係咪咧？咁陶教授講到好好咧，佢用一字咧，佢就話填補啊，即係當你喺大自然，你覺得咧已經係滿足啊。即係呢一個佢講 being of beings 啦，咁即係話咧，其實係我自己我個 understanding 啦，就係 being 咧就係一個承載住我哋呢班 being 嘅人啦，係咁你明白到你喺上帝你個懷抱啦，我嘅演繹啦，就係你知道上帝與你同在嘅時候咧，其實你唔需要其他嘢去填補你噶啦，你唔會有嗰啲咩空虛寂寞凍啊嗰啲咁嘅 feelings，有時空虛寂寞凍咧，有你愛人喺你身邊咧，你都有呢個感覺噶。啱唔啱？人一班人好熱鬧啊，飲酒啊，食緊嘢時，你都會有一種 loneliness 喺裏邊嘅。咁乜嘢先能夠填補啦？咁所以陶教授講咧，就係一個內部嘅信念，係啦，即係大自然神秘一樣嘢啦。同埋一種內部嘅信念。咁佢亦都提到咧，就係話一個宗教嘅情懷啦。咁呢兩樣嘢咧係即係互相結連嘅。咁佢當你係有唔需要有其他嘢人物或者其他人嘅認同啦，咁你就唔需要其他嘢去填補啦。呢個好重要，因為現代人咧好中意人哋去讚美你啊、認可你啊咁樣嚇。咁唔係好多人可以做到，唔係太理人哋嘅 judgment。呢個當你裏邊好 fulfill 嘅時候咧，其實你真係你好親。好仲有講到一樣嘢就係 identity，我會講嘅嚇。一講到 identity 就係講緊你嘅 spiritual identity，因為當你清楚你自己嘅 identity 嘅時候咧，其實你已經唔係好太介意別人點樣去講你嘅，因為你明白自己，你了解自己，你知道對方係唔明白你先至會咁樣講嘅啫。好啦，咁佢除咗講呢樣嘢咧，就講內部信念 ，exactly 就係喺論壇啦嘅裏邊咧，一班年青人都有講到係點樣去承載。除咗我哋大家嘅情緒同埋我哋嘅信念咧，咁樣即係你個 belief 啦，你個 faith 啦，咁啊，呢個係唔容易去做嘅事啦。咁佢講到咧有一樣嘢咧，好好嘅咧，就係你要有一個對公義嘅不忿啊，係嘛？你明知呢樣嘢係唔啱嘅，你會有一個良知係去爭取去揮霍呢一樣嘢。但係咧，我睇到唔係人人都有良知，其實咧，上帝咧。人人都俾咗你噶啦，但係咧，上帝同樣亦都俾我哋自由選擇。好多人掉咗個良知噶啦，唔要噶啦，佢放棄個良知，佢選擇 power 勢力啦，即係權力啦，同埋金錢，就係咁多權力同金錢已經掩蓋晒佢哋個良知噶啦。係佢哋嘅自由選擇。另外一類人咧就係唔關我事啊，獨善其身啊。佢有講到呢一樣嘢，就好似好多基督徒啦，即係。成日俾人投訴啦，齋祈禱齋祈禱，成日都話喂，呢個地球上咧，世上咧就冇絕對嘅公義嘅咁。
咁冇，我唔相信係冇絕對嘅公義，只不過係公義未曾彰顯啫。OK，is it an ongoing process？同埋係咪齋祈禱就夠咧？梗係唔係啦。聖經講咩啊？Do justice，係咪啊？行公義、好憐憫，係要行出來嘅，係要做嘅，係要有 action 嘅，唔係齋喺度祈禱嘅。嗱，呢一類嘅基督徒咧，其實真係俾嗰啲傳統教會咧，就記住翻嚟啊，翻嚟啊，奉獻啊，崇拜得噶啦，祈禱得噶啦，其他嘢咧，讓神來做，咁樣講嘢，讓神來做，跟住即係仲講話 be still，就知道咧我是神咁。喂，神叫你 be still 咧，係叫你休息。OK，唔係叫你執笠，執笠咧就係唔做嘢，休息 be still 係叫你唞下，叫人唔好 anxious 嘅啫。但係 justice 呢方面咧，你就要行動啦，所以唔好錯誤去演繹上帝嘅話語。上帝話行公義係要做嘢嘅，唔係翹埋隻手坐喺度齋祈禱等神嚟做。呢一個係一個非常懶惰嘅藉口。OK，非常懶惰嘅藉口。好啦。咁佢話要對不公義咧，係要有行動嘅。佢最後嗰度講咧，係話要有一個叫做乜嘢咧？有喺絕望裏邊，就算係睇唔到希望裏邊，都要有一個存在嘅呼應。唔單止知道自己係存在，我係真實嘅。佢有講到 mindfulness 啦，其實佢講嗰個mindfulness 咧，佢用咗一個 terms 咧，係其實係我哋講嘅mindfulness meditation 啦。佢用內觀係啦，佢用內觀，我諗其實就係靜觀啦。另一個講法叫靜觀啦 mindfulness 啦，先至可以睇到內在自己嗰個分量啊，自己個寶貴啊，喺神眼中嗰種寶貴就唔需要其他嘢去填補你。佢就講緊呢一樣嘢嘅。咁咧佢就講咧就係話咧，我哋要係有呼應嘅，唔單止係自己對自己存在嘅呼應啦，亦都係 love your neighbor。嗱，I was surprised，其實佢都 OK，佢睇到佢都提到基督教一樣好重要嘅嘢咧，就係話愛你嘅鄰舍，愛你嘅鄰舍，你點能袖手旁觀咧？何況係我哋嘅家，係咪唔公義噶嘛？我哋嘅家嚟噶嘛？而家夾硬就係俾霸權去揼我哋，搶咗我哋應承咗嘅嘢，唔俾翻我哋，人之常情，我嬲係咪啊？So it's okay to angry，OK？但點樣去 transform 你嘅 angry，即係 into a positive function 咧？咁嚟聽下其他我嘅 video，我都有講嘅。咁今日唔喺度講，我想講翻咧就係點樣陶教授將佢嗰個哲學啦，混合咗神學啦，同埋即係 Chapman 都想將自己有限對神學嘅認識啦，就將大家聯結埋咧，係俾大家睇到咧，唔單止係上帝嘅 power，係你都有 power 噶，唔係話喂我唔做等神嚟做，亦都唔係話喂我好掂嘅，我自己搞掂，我唔靠人嘅，我唔靠神，我自己搞掂，搞唔掂噶。好老實講，好多嘢搞唔掂。No。我相信基督信仰係你與神同行，仲有一樣嘢就係神好好嘅，神咧係冇逼到阿約伯噶，係 conversation 嚟噶，係人上帝係等我哋慢慢好有耐性啊。當我哋睇約伯嘅陣時，真係神經病啊！講咗幾個 chapter 都係講佢點樣去做嗰啲叫做咩啊？鱷魚啊，係咪叫做鱷魚？點樣去做嗰啲動物啊？係嘛？講幾個章節啊！哇，約伯真係好聽喎。即係我就會講完咪上帝有啲長氣喎，係嘛？我會咁樣。哇，約伯係真係好乖，好好敬畏神，好正直嘅嚇，但都受到呢一啲苦，係嘛？咁我哋 apply 喺我哋香港人，我哋都即係受唔少啦，係嘛？我哋呢個係集體嘅創傷，所以今日唔好話今日呢一堂課嘅目標，甚至乎係呢一個台個目標，好多人都覺得我哋傻嘅，冇人知我哋存在，又未唔係好多人聽，我哋又唔係為咗賺錢。但我哋就希望透過我哋擁有嘅嘢，我哋嘅少少嘅知識，或者我哋嘅專業，或者我哋嘅善良，就好似陶教授講，佢話當人咧懂得去呼應、去回應嘅時候咧，佢就講啦，所以有啲人去拍 video 啊，有啲人去透過藝術啊或者電影啊，係將香港嘅事繼續個真相，讓更多人知道。而 Chapman 做嘅嘢咧，可能就係同行啦，就好似呢一個台嘅名咁樣同行啦，就用自己少少嘅 counseling 嘅經驗啦、專業啦，就希望各位朋友、香港人就唔好覺得孤單，你唔係一個人去行嘅。我哋呢個既然我哋有集體創傷，我哋就能夠集體醫治。係啦，咁
都好開心啦，可以聯繫到。我相信陶教授講嘅嘢咧係回應到，即係雖然兩個係唔同嘅節目啦，好似九唔搭八咁樣啦，咁但係 Chapman 都盡量啦嚇，將佢哋可以係大家吻合啦，同埋彼此咁樣去承托啦嚇，咁係所以先可以承載到我哋嘅情緒啦，同埋我哋嘅信念啦咁樣。咁我睇下有咩啲漏咗啦，或者再想講噶啦嚇。OK，佢講一樣嘢好真，最後啦，佢就話要回歸真實嘅自己。係啊，因為唔容易㗎，即係喺呢個白色恐怖裏邊啦，同埋呢個宇宙國安法之下咧，其實人類有恐懼咧係好真實嘅。OK，fear，我都講咗2次嘅 fear 啦，大家可以退翻我啲 video 睇恐懼啦，我用好多比喻去講嘅。佢話咧，回歸真實嘅自己咧，就係唔好俾嗰啲恐懼咧去撳咗你嘅善良，或者撳低咗你嘅信念。各位朋友，你嘅信念係乜嘢咧？其實I don't care 你信乜嘢，即係喺呢個 searching 呢個我哋叫呢個 spiritual journey 裏邊咧，有乜嘢係當你冧嘅時能夠撐得起你，當你無力嘅時候俾到你力量，自己要諗一諗，你有冇呢一個信念可以同你同行嘅咧？咁陶教授咧就提到啦，宗教情懷喎，做人真係要有一啲宗教嘅情懷嘅喎，咁樣。咁宗教情懷咧，咁呢一樣嘢咧，佢話佢係有嘅，咁佢都幾得意嘅，你哋大家聽翻啦。佢咧就主持咧就問佢啦，就訪問佢啦。咁原來陶教授咧，佢就話啦，佢係 family 啦，就係天主教啦，咁佢5日大咧就即係喺唔知嘅情況之下啦，咁就已經係天主教浸咗嚟咁樣啦。咁通常就屋企人同佢 baptize 啦呢啲，咁佢曾經諗過咧係做神父添，咁後來當然冇啦。咁變咗主持人咧就問佢啦，你用哲學嘅角度去講神學同講約伯嘅時候，其實你係咪即係放棄咗宗教咧？咁佢話唔係啊，其實佢係有一個宗教嘅感觸同埋宗教嘅情懷嘅。咁我都相信。咁我想 call 一 call 佢講呢一句嘢，佢話咧。我唔係放棄宗教，但係咧，我退隱到一個，即係佢退隱咗嗰啲institutional 嘅宗教。嗱，咩意思咧？即係其實我日日喺精神科咧，好多人離開教會啊，咁樣咧，唔係離開神喎。你明唔明啊？因為佢哋喺教會裏邊可能又受過好多嘅創傷啦，咁佢哋係已經係厭惡同埋traumatized by 咗一啲 institutional 或者我哋叫 organized religion 係啦，即係佢哋唔想喺一個4埲牆嘅教會裏邊，但係唔代表佢哋離開神。大家睇唔睇到個分別啊？係啦，所以我相信啦陶教授心裏邊都依然係有嗰種宗教情懷啦，佢自己係咁樣講嘅，咁清楚自己係上帝嘅寶貴嘅兒女啦，咁而唔需要其他嘢去填滿你啦，咁當然我哋都要彼此咁嘅支持啦，所以就同行呢一個係好重要嘅，我哋需要彼此支持嘅，但係我哋唔需要去渴求或者渴慕別人嘅認同嘅，係啦，我哋要支持，我哋要鼓勵。好啦，最後啦，我咧就想其實我有一個金句嘅，我希望咧喺呢一個點講啊？我哋喺呢個旅程裏邊啊，即係好似論壇嗰度講啦，即係大家年輕人都話我哋點樣去傳承咧？我哋點樣去繼續我哋承載我哋呢一個信念啦？咁我諗用呢幅圖啦，都幾作為一個比例俾大家睇睇啦。大家見唔見到咧？嗱，而家咁啱咁巧咧，而家又入秋天咯，係嘛？即係進入秋冬嘅時間。咁我諗我哋而家個 movement 咧個狀態就好似我哋呢幅圖咁，大家見到個樹咧，即係秋天啦吓，落葉咯，係咪？冇晒葉啦，得翻幾塊樹葉咁喺度飄零緊啦。咁好似哇，望落去都好灰喎。唔知幾時先結果子咧咁樣。但係咧，大家睇一睇喺樹下邊咧，有好多根。所以我成日講我哋咧個信念啦，係要你信仰又好，信念又好，宗教好啊，係要 grounded and rooted。ground 咧喺地上邊嘅，你睇到。有時睇落去咧，好似好灰，好似冇咩希望，好似好 depressed 咁。但唔好忘記睇唔到嘅嘢咧，is more powerful。你睇下啲根，你哋大家睇下啲樹根。其實個樹根咧，通真嘅樹都係咁，特別係 banyan tree 啦。咁呢個樹根係大過樹幾倍。所以各位朋友，我哋今日睇到嘅呢一棵樹，好似仲未結果子，好灰，好失望，好疲累。但我想講俾大家聽咧，呢個可能係
一個 season，OK？佢唔係停頓啊，佢係一個 movement 嚟㗎，OK？係 seasonal 嘅，佢個根裏邊而家未有葉，未有果子，係需要等候，因為啲根仲好壯健啊！大家睇唔睇到啊？其實呢個時候咧，係枝子吸收緊根嘅營養啊，個養分嘅 nutrition 將會喺一日係會結果㗎。今日可能我哋都係彼此嘅根，我哋都係需要彼此嘅扶持，同埋我哋需要養分。同行兒女亦都係呢一個意思。好啦，最後我想用以弗所書3章17節，聖經都係咁講嘅。佢話咧，that Christ may dwell in our hearts through faith, that you being rooted and grounded in love。哇，大家睇唔睇到啊？Dwell in your heart， 神係會住喺你嘅心裏邊噶，但係需要咩啊 ？Through faith， 係需要你一點點嘅信念，一點點嘅信心。Being rooted and grounded in 咩啊？我哋點能夠 root 到？點能夠 ground 到？我哋點能夠前進？係 love， 上帝嘅愛、朋友嘅愛、手足嘅愛、對香港嘅愛，呢啲就係我哋嘅養分。中文呢，17節佢話，使基督因你們的信住在你們心裏，叫你們的愛心有根有基。愛心唔係一剎那，愛心有時好似見唔到，但係有根有基嘅。但係要藉着乜嘢啊？上帝嘅愛已經喺度，係因為你們嘅信。各位朋友就要憑我哋少少嘅信念啦，少少嘅信心，將你哋嘅愛有根有基咁樣吸收養分，到了時日必結果子。多謝各位收聽。